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我嗰個5月28號啦，星期三落個波馬嗱，依家跑緊馬，不過我想 check 下啲賠率先再出片嘅，所以晏咗少少，不過應該冇問題啊。今晚冇乜波，其實今晚主要係一場啦，咁就係呢個歐協啦。嗱，上個星期三就踢咗歐霸啦，咁啊出咗爐啦，咁啊熱刺搞掂啦。呢個禮拜下盤嚟嘅喎，嗱記住喎，好多下盤啊，大家留意啲杯賽啊，我費事重複啲賽果啦。啱啱我上個星期即係啱啱過咗個星期六日嗰啲杯賽，基本上差唔多下盤全部咁滯啊，咁滯啦嚇。譬如蘇格蘭聯賽、蘇格蘭杯啦，下盤 OK。葡萄牙杯啊，我中到啪啪聲啊！大家可能我好少投注嘅都，但係我真係呢場波我覺得好抵買，市不停嚇，即係幾場都係下盤嚟嘅。所以呢，你杯賽一場過中立場嗰啲咧，真係小心啲，大家唔好諗住強隊 jack 緊嗰隻啊！嗱，今晚呢場啦，最緊要啦，貝迪斯就對車路士咁啊，中立場啦，車仔作客讓半一，我哋呢邊縮咗盤啊，縮咗落嚟半球。不過，不論佢係半球也好，半一也好，一定下盤，唔使講嘢噶啦，完全下盤。嗱，我自己會投注埋，我博埋佢加時12碼。即係嗰隻，我會買埋個冠軍，我覺得抵買啊！嗱，依家就半一盤，我哋呢邊縮咗落嚟半球噶啦。其實講真，你話講實力，車路士車仔一定高啲嘅，係高啲嘅。但係真係你睇下安東尼，自從由曼聯過咗去呢個貝迪斯之後，個表現真係好好，亦都打翻場，打咗好多場噶啦，唔係淨係呢場噶啦。再之前嘅聯賽也好，杯賽也好，佢都真係打翻佢嗰個新加坡出嚟，所謂嘅真係爭氣啊！呢個安東尼真係打得我有睇嘅，貝迪斯間中都有睇下。老實講啦，我唔係咁中意呢隊波嘅，但係安東尼喺呢邊過咗去之後，真係個發揮真係好好。嗱，呢場波我預計啦，車路士應該會比較主動少少嘅。但係貝迪斯啲反擊，大家真係唔好睇少。其實上場呢，車仔咪搞掂咗我哋森林啦，搞到就變咗車仔有得踢歐聯啦，咁啊變咗森林要變咗踢歐協啦。OK，都冇乜所謂。其實我都冇乜所謂，講真，喺我心目中森林踢歐聯我都唔係好想。老實講嗰句，老實講我都唔係好想。我寧願佢踢歐霸或歐協，因為呢，其實講真啦，俾你踢到歐聯又點啊？你一定係出唔到線嗰啲嚟嘅，你即係只係能夠踢頭嗰個分組，即係所謂嘅頭嗰輪嘅啫，去唔到最後16強啊嗰啲去唔到噶啦，嘥氣啦。反而雖然獎金低啲啦，當然啦，獎金低啲，但係起碼叫做可以玩長啲啊嘛。我覺得如果佢落到歐霸咧都問嘅，歐協啦，佢真係我覺得佢可以出到線嘅，踢到淘汰賽階段嘅。咁所以我寧願佢行長啲條路。好過真係踢歐聯，踢歐聯你又要增兵誒，又嗰個老細又好撲街嘅，大家可能唔知嘅。我哋喺諾定咸就知嘅，嗰個老細好撲街嘅。其實領隊啊球員就好好，但係呢，即係個領隊好撲街嘅。遲啲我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嚇。OK，好，咁就所以呢場波我唔理㗎啦。下盤第一，我本身中立場決賽呢啲波，我多數偏下盤嘅，除非嗰隊波真係零零舍舍高得好離譜。如果唔係，我一定下盤。其實講真，好接近嚇，好接近。我覺得好接近嘅啫。其實可能係55對45咯，會好少少嘅車路士，但係我覺得未必90分鐘搞得掂呢個貝迪斯嘅。趁下盤，我會投注埋個冠軍添。老實同大家講，我會博佢加時12碼添。OK，不過呢場波有直播啦，大家我相信都會睇啦。咁到時可以睇住嚟買咯，睇定啲先咯，唔使急嘅。大細我自己唔係好有信心，因為我唔知道。我唔知道貝迪斯佢會採取一個乜嘢嘅態度，係咪順打反擊？但係反擊真係好有效嘅嚇。大細我唔係好夠膽講嚇，咁就所以我呢場波可能會淨係諗下個盤咯，同埋攞冠軍咯嚇。OK，好，跟住啦，係咁易啦，講幾場早餐波啊，一場波咁少啊，冇咁過癮嘅大家。嗱，國際邁阿密就讓一球半對住 CF 蒙特利爾。嗱，蒙特利爾近況差你就知㗎啦嚇，我都提供過好多次嘅蒙特利爾，結果乜嘢都係贏唔到啊，真係麻麻地。嗱，邁阿密啦，近況有少少唔係咁好嘅，因為可能較早之前啦，又要少少有呢個南美洲嘅賽事啦影響啦。嗱，但係翻嚟個主場一球半，講真啦，邁阿密裏邊啲人個個都粒粒皆星嘅。
我自己覺得啦，對住對咁嘅蒙特利爾讓一球球半，應該可以搞得掂嘅，我覺得嚇，應該可以搞得掂，所以我都提過，我覺得有少少幾強對，即係強弱懸殊啲，我感覺上加上仲有主場之利，OK，所以我提供翻呢個國際邁阿密 ，OK， 好，跟住啦，FC 多倫多就受讓平半，就對住呢個費城聯，費城聯作客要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嘅，作客讓平半都合理嘅。因為其實費城聯咧都已經係作客2連勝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啦，你要走到去加拿大嗰邊啊，雖然唔係好遠啫，但係都有啲距離嘅叫做。我只覺得 FC 多倫多個主場應該有啲着數，我自己覺得呢場波，我希望 FC 多倫多能夠保不敗起碼，因為有受讓有主場之利。OK， 咁我提供 FC 多倫多。好，另外啦，洛杉磯銀河對住聖河西地震讓半一馬會，我哋呢邊讓半球嗱。我呢場波，我覺得真係個盤有啲警滾嘅。呢個洛杉磯銀河開列至今主場未贏過㗎，2和就4負，開列至今喎，成季喎未贏過㗎，踢咗6場主場未贏過，因為佢之前較早前係分心呢個中北美洲啦，嗰個冠軍杯啦。咁但係你何德何能讓呢隊聖河西地震呢？呢隊聖河西地震近2場作客都不敗，1勝1和，你仲要讓波都不特止，仲要讓到半一咁深，我覺得好有警棍，所以我覺得呢場波大家可以諗考慮下呢個洛杉磯銀河嗱。不過講真嚇，主力一定係歐協聯㗎啦，只不過係因為一場波好悶啫，大家有啲你知啦，你班友仔通常半夜3更或者天光都先瞓，或者天光瞓醒想賭下波。呢幾場美職，我覺得係咁多場裏邊，我抽呢3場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我覺得呢3場可以搏下。OK， 好，祝大家好運。跟住我相信下一條片要去到星期5、6㗎啦，因為歐聯決賽就會喺星期6啦。OK， 好，祝大家好運，贏多啲。咁啊聯賽完晒㗎啦，依家就等呢個6月中就呢個世界冠軍球會杯，我冇記錯就係到時就再同大家講波。另外睇下海外馬嚟緊6月1號星期6日又有海外馬啦，又同大家見面。到時 OK， 好，祝大家好運，贏多啲，拜拜。